大家好啊！咁而家咧已經嚟到呢個2025年啦，10月9號星期四啦。英國時間已經中午咧12點20分啦嚇。咁頭先師傅咧係11點鐘已經嚟咗啦嚇。咁而家喺入邊整緊啲星，裝啲星盤啊、面板啊嗰啲啦嚇。咁我哋入去睇一睇。好啦，我哋行經後門，由後門入去。望下師傅做嘢嚇，今日仲要裝咁多嘅櫥櫃上啊！今日會裝吊櫃咯，吊櫃，而家鋸咗呢塊板啊，面板啊，要裝星盤啊，裝緊呢個星盤，擺咗星盤之後就係咁樣啦OK， 嗱，一陣睇下咧，師傅咧點樣解決呢個問題啊！真係好鬼麻煩呢個問題。師傅咧終於都揾到個問題啦，整咗個圈整咗個窿，跟住咧就睇到咧，原來咧入邊係啲咩情況嘅。咁呢度有線咧，呢個窿都有線，所以咧呢度唔喐得啦。咁於是咧就會整第二度，咁解決到呢個問題Very good， 終於都搞掂啦，終於都可以整到隻櫃上去。因為咧佢褪開咗少少啦，離開嗰個電線位啊，咁褪出嚟呢度。咁搞掂啦，因為嗰度真係有線，所以冇辦法，需要褪出少少。裝緊呢條邊啊！呢隻櫃桶幾好喎，有個緩衝咁樣啊！裝呢隻櫃桶，呢隻新嘅幾好，唔係嗰啲普通嗰啲櫃桶櫃咯，佢呢隻咧比較複雜，幾好唔錯。好啦，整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啦，幾靚仔係咪？四邊都有板咧，就圍住啦，好靚。嗱，如果未圍板嘅咧，嗱你見到咧，呢度見到螺絲位啊嘛，係嘛？即係呢個未整好啊嚇。嗱呢啲整好咗就係咁樣啦。啲螺絲位咧喺入邊上，咁所以咧就你見唔到螺絲位。嗱，例如而家側邊條板咧就整咗啦，咁靚仔啦。咁然後而家整呢邊，呢個板係咁樣啦，入住然後喺入邊上螺絲，跟住佢上邊咧會整埋啦。下邊呢度我未整嘛，下邊都要整埋啦。咁整埋之後咧，就完成品就係咁樣啦。另外咧就呢度咧，呢啲啦，呢櫃咧側邊咧其實有個罅位嘅，因為入邊咧你見唔見入邊咧？入邊有個槽嘅，所以嗰櫃咧，嗰個櫃咧貼唔到埋去嘅。其實嗰櫃咧離開咗半面嘅。咁呢度咪有個罅位咧？罅位咧咪整條木條啦，就擋住啦。嗱，底下咧都有咪遮住隻腳嘅板添OK， 如果未遮腳咧，你又會見到嗰啲膠腳嘅。例如呢個啦，例如呢個，見到啲膠腳喺入邊見到咧。你見唔到黑黑色嘅膠腳見到。如果整好咧就咁樣 ，very good， 整係咁樣就靚仔咯。咁佢啲收螺絲咧，佢喺入邊呢度收喎，見唔見啊？所以喺入邊呢度收。入邊呢度收實佢嘅螺絲位，見啦，咁搞掂啦。
咁就係咁樣啦。哦 ，very good。好啦，而家已經7點半啦嚇，咁啊師傅咧做到6點半咧就已經係收咗工啦。咁呢班師傅都幾好啊，即係佢哋會盡量做啦，每日都差唔多做到6點嘅嚇。你知啦，如果係英國嘅朋友咧，就會係做到4點鐘就收工啦嘛。咁佢哋幾好嘅。咁嗱，今日大致上就做完噶啦啲櫃咧全部裝好晒啦即係啲吊櫃啦啲地櫃啦係咪？就全部都做到靚仔喎。我覺得呢班師傅嘅手工係唔錯喎都幾好嘅喎幾仔細嘅喎。嗱，呢度有個斜位嘅，其實咁佢咧都可以即係因應咧呢個情況啦。嗱，鋸咗呢邊咧，跟住又鋸埋呢塊板啦，係咪？咁都幾有心機咯。咁呢度就係咁樣，就咁樣啦，係啦，個廚房差唔多完成啦。OK 嗱。今日就大致上完工啦咁仲有呢個抽氣扇咧，佢呢度有個位咧，咁嗰個接駁呢度喉同埋佢嗰個出煙口咧，嗰個唔係好啱，咁要有一個接駁位咧，咁今日就冇，咁佢就要揾多日嚟啦，整埋咁執埋啲好少手尾咁樣啦，咁就搞掂噶啦，咁然後咧我哋就自己黐埋條腰線，咁就完工噶啦。OK， 完結啦差唔多99.9啦仲爭少少就係咁樣啦。OK， 大致上搞掂啦。拜拜。